即系我今朝起身都睇到好多关于呢个新闻啦。咁当然系一件即系非常之可惜、好遗憾嘅一件事啦。咁但系即系我就唔知道个中嘅原因。咁但系我谂最紧要都系即系做所有嘢都好，都系要量力而为咯，真系。咁所以就同埋最紧要就系都要即系周不时都要咁做下身体检查、健康检查咁样。咁可能会可以做呢个预防，咁就可能好啲咯。因为有啲嘢始终都系突发性啊嘛，系咪？咁所以打定个底，准备定，咁都系都应该嘅，我觉得。即系我谂，即系做任何运动之前，首先就系唔好咁尽啦。第二就系我觉得嗰个热身都好重要嘅。即系如果唔系点会，即系所有职业运动员都要有热身，因为你都要俾你啲肌肉去运行啊，俾你嘅身体适应啊咁。所以我谂即系做任何运动之前就要做适量嘅热身。咁另外就系如果你好似你所讲做极限运动，可能就真系要训练过，有专业嘅教练训练过，咁样就会好啲咯。我认为。